佢後面個窗，即係佢個櫃板後面勁多嗰啲咩八達通公司，應該好多人都係咁。叫咩名啊？羅天靈實就係呢度對面。哦，好似得八達通同現金。冇啊，係得現金。係咩？八達通都冇啊。佢應該壞咗啦。唔係啊，我之前去都係咁啊，我唔記得咗啊，但係我之前去過一次，佢都係得現金。跟住我覺得諗住啊，咁可能係 PayMe 嗰啲都得啦。